嗱後補咯喎。你食埋呢個。好，我食埋呢個。嗱，我哋咧越嚟越深嘅講啲嘢。嗱呢個咧嗰個中間嗰度咧，好。嗱，首先18歲以上。18歲以上咧，原來咧就係叫做呢個 capacity 啊嘛。係咩意思啊？ capacity 即係有冇能力咯。有冇能力？係啦，嗱呢啲英文你一定要記得嘅喎。因為能力以後咧係能力啦，即係佢夠唔夠稱啊，或者係夠唔夠能力啦。但係咧呢度牽涉咗兩個例外㗎嚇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更深一層咧講例外㗎啦。原來18歲以下咧都係得嘅。咁呢個咧我哋稱之為咧 emancipated，E-M-A-N-I-C-I-P-A-T-E 啊。咩叫 emancipated 咧？就即係話咧3樣嘢。第一嗱你要記㗎咯喎。法律指定。第二結過婚。第三從過軍。第一法律規定，第二結過婚，第三從過軍。咩叫 emancipated 咧？佢 multiple choice 就會講啊，即係嗱咩叫 emancipated？ A、B、C 跟住 D 係無厘頭嘅。咁其實即係答案 D 啦。嗱咩叫咁咧？就係話原來當時咧喺世界大戰嗰陣時啦，有好多軍人咧細個大過18歲嘅去打仗咧死鬼晒。於是咧法庭咧就話啦，咦你要去打仗當兵喎，你簽嗰張賣身契咧，我就當你合法㗎啦。佢哋細過18歲嘅喎。係啦，咁咪冇辦法啦，咁我梗係要招兵買馬啊嘛。第二，法庭就話：咦唔係喎，我法庭話你合法咪合法咯。咁所以法庭話啦。第三，咦佢哋要打仗啊嘛。咁於是咦唔係喎嚇，如果打仗得翻嚟啲福利，咪益邊個啊？嗱臨咧16歲都好，即刻娶個老婆先啦。娶咗個老婆，如果打完仗之後有咩福利，咪俾個老婆咯。咁於是咧，原來結咗婚咧，嗰個人咧都係合法嘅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記住呢3個嘅英文字叫咩話 ？Emancipated 啦，係啦 ，Emancipated 啦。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咧盡量記多啲生字。嗱，你出呢個門口之後咧，你一定要有好多生字記得嘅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咧，例外嘅咧就係原來有一個叫 fraud 字嘅。喺 capacity 裏邊咧 fraud 係咩咧？就係話，咦原來嗰個人啊，佢係如果喺呢個寫合同嘅情形底下，有欺詐嘅情況發生咧，咁我哋記住咧就係呢個合同就無效喎。但係我哋喺呢個情形咧，我哋只係判佢叫 void able 嘅啫。前邊嗰度都係得兩個你揀，一個叫 void，一個叫 unenforceable。但係唯獨是如果係 fraud 咧，我哋就可以叫 void able 啦。換句話說咩？就係話嗰個官咧，當佢睇咗前面嗰啲合同之後，佢話：而家假設我同你有一個合同啦，點知我同你拗撬啊嘛，去到見個官，個官咧就話啦：咦點解有冇呢啲啊？有冇呢啲？有冇呢啲？全部有晒喎，咁啊應該係 valid 㗎啦，唔係 void 㗎啦。點知突然之間咧，我咧就話啦：哦 capacity 啊，當其時咧我簽呢份合同嗰陣時咧係飲醉咗酒嘅。冇你係飲醉咗酒啦，我灌醉咗你啦。咁於是咧，嗰個官咧第一時間咧，咪住 ，stop， 即刻唔講合同法，佢咧就講欺詐法啦。咁但係咧喺呢個情形咧，嗰個官咧就會話啦，咦，咁即係換句話説啦，我亦都好似頭先咁咯，唔講 void 同 valid 唔判，我即係講話 able to be void。點解咧？因為去到欺詐法嘅時候咧，個官咧就喺度諗啊 ，OK。而家咩都唔講啦，究竟當其時你係點樣俾人灌醉酒？灌醉酒之後有冇揸班？你係唔係人哋開門叫你入去嘅？一話你係點樣，咁於是講咯。咁嗱，欺詐呢個字咧，我哋咧要記住幾個字喎 ：duress、威逼、menace、利誘、threat 恐嚇、誤導 misrepresent。預示者 undue influence， 即係話影響，即係成日喺你耳邊吟沉沉咁樣。咁嗱呢啲字咧，全部咧都係一樣嘅啫。咁嗱記得咧，我哋答問題咧點答咧？見到呢啲字喺個題目度，我哋就揀 voidable 咁得㗎啦。再講一次嚇。見到呢啲字喺條題目度，揀 voidable 就得㗎啦。因為multiple choice 個答案咧，只係4個你揀嘅 void、unenforced、voidable、valid。好咯喎，而家嚟咯喎 ，multiple choice 有一份合同
有 legal object， 有 consideration， 有 mutual consent， 有 capacity， 冇 writing。答案係unenforceable。有一份合同，有 consideration， 有 mutual consent， 有 legal object， 有 in writing， 但係咧灌醉咗酒嘅。唔關事喎。voidable。voidable 啦，好。有一個合同，又係啱而佢由頭到尾都係4個英文嘅啫 ，void、unenforceable、voidable 同埋 valid。valid 唔使揀嘅，因為點解 multiple choice 永遠個答